高吊180度飞越山谷。Welcome to Miss Magnolia！ 呢度好陌生啊！佢位于墨西哥巴亚尔塔港南部，呢度除咗有美丽而宁静嘅海滩，啊，仲有新鲜嘅空气。原来我哋已经入咗去森林啦！山长水又远嚟到，无非系想做下泰山飞越森林嘅滋味。中意刺激嘅，又想飞得远啲，要先爬上去。呢一个滑降索嘅极限运动，喺呢一个山谷里面有12条降索，当腰部嘅安全带，扣住滑轮之后就可以出发啦！冲哦！而唔够刺激，咁就要向呢一位铁血战士学习。你睇下，凌空倒吊180度，哇，睇见都惊啊！你果然唔系普通人啊！